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鱼巴，今日又到鱼巴玩玩具的时间了。今日不是鱼巴玩玩具的时间，今日是鱼巴玩完玩具之后，这个玩具要送给一个人。那这个玩具是送给谁呢？就是送给信信了。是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呢個影片咧係姐弟日常系列入邊嘅。咁點解要今日送俾信信呢？就是、因為今日係信信生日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，魚巴咧就要送一個禮物俾信信。咁究竟魚巴要準備啲乜嘢禮物俾信信咧？噔噔噔噔噔噔，就係呢個啦 ，LEGO 嘅科技系列入邊嘅。挖土機啦，呢個係信信夢寐以求嘅挖土機啊！我終於揾到佢啊！又唔係話終於揾到嘅，其實一早已經喺上網嗰陣時有揾到噶啦。咁但係唔可以無端端無緣無故送禮物俾小朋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等到佢生日，咁魚巴就要送呢個禮物俾佢啦。咁但係呢個禮物嘅話，信信見到一定會好開心，我都知道。咁但係信信咁細個，梗係魚巴幫佢砌咗先啦。咁所以咧，信信仲有幾日就生日啦，魚巴咧就要而家係準備好呢份禮物，我而家要砌咗佢啦。順手咧，我哋都講一講呢個科技系列，呢個畫圖機有咩特別啦。咁我啊覺得，哇，真係幾勁下喎佢。500多片啦，相對嚟講唔係好多片數。咁咧，佢呢個畫圖機咧，亦都係2-in-1 嘅。咁啊，一個係畫泥機啦，咁咧另外一個咧就係細部啲嘅畫泥機，但係都係有理大嘅，有兩個形態。咁但係咧，嗰個說明書咧，佢就要咧上網嗰度去睇翻呢個組裝說明啦。咁啊，佢附嗰個組裝說明咧就係呢一部大型嘅畫泥機。咁啊，非常之 OK 喎！佢因為科技系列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，佢一定有可動機關噶，咁佢可以整體咁旋轉啦，個畫泥嗰個鼻可以喐啦，咁啊，畫泥嗰兜亦都可以喐嘅，咁啊，一成個嘅還原度啊非常之高，我相信應該都唔係好難砌嘅，咁啊，但係呢個係我極限嚟噶啦，500多個嘅片數是我的極限了，如果要砌一千幾片的話，魚巴都沒有這個耐性去砌。好了，那我魚巴都要交給認真模式的我，看看我可以用幾耐的時間可以砌完它了。但是真的一定要快，因為信信還有幾天就生日了，不快點砌過就真的沒有時間砌了。好了，那我們馬上交給認真模式的魚巴。砌完第一包就是我哋嘅畫圖機嗰個畫泥嗰個部分啦。咁佢其實已經係將成部車，即係成部畫泥機嘅兩個可動嘅部分，即係除咗佢可以轉之外啦，其餘嘅兩個可動嘅部分咧，就係第一包裝入邊咧，其實已經做咗啦。嗱，第一個可動咧就係呢一個，咁咧就控制我哋呢個畫臂咧。就向前向後傾嘅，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部分，咁咧就係控制我哋嘅畫臂咧就伸長 ，OK， 同埋收翻嚟啦 ，OK， 咁啊有兩個嘅可動部分，再繼續魚巴嘅認真模式。我終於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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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終於都砌完滑泥機啦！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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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好哇，好啦，呢部滑泥機我幾經辛苦終於砌完啦。咁其實魚花用嘅總時間大概應該兩個零三個鐘頭左右啦，咁慢慢砌慢慢砌嘅情況之下，大概就兩個零三個鐘頭啦。咁啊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好難砌，件數嘅話其實就真係500多塊咁啊還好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呢個係科技系列係啦，咁啊各位觀眾你見到啦，啲窿窿呢啲全部都係樂谷嘅科技系列。咁科技系列有個特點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好多呢啲咁窿窿，同埋一支一支嗰啲咁嘅筍啊，咁我俗稱就叫筍啦，我都唔知叫咩，咁就懟嚟懟去，咁啊好，我就覺得咧就係難懟嘅。其實各位觀眾你睇到啦，就係佢呢個咁樣嘛，中間分開咗做一樣嘢，就係懟入去之後咧，佢就撐開，咁啊撐開咗之後咧就扣實咗嗰個窿窿啦。咁但係你都睇到啦，一排入邊可能有四五個咁樣去筍咁樣去懟出嚟噶嘛，咁所以咧，除非你做到每一個筍咧都係同一個方向扣嗰陣時咧，就容易扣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好似魚花咁亂砌入去咧，咁去拍埋一條嘅情況之下咧，嗰個筍咧就好難去拍埋入去啊。咁啊，呢個係我科技系列我唔係太中意嘅一個點。咁但係，冇辦法啦，科技系列就係咁咯。咁我哋馬上近鏡先。好啦，觀眾，咁而家近鏡俾大家睇一睇啦，成個滑泥機咧，咁啊俾大家去近鏡睇一睇佢嘅部分，嗱條履帶嘅部分啦，啊我覺得係做得幾仔細嘅。第二個部分啦，佢駕駛艙啦，即係駕駛員坐嘅位啦。咁你見到入邊儀表板都有曬嘢噶啦。咁跟住成個嘅滑泥機啦，佢係唔可以打開嘅，係啦，每一個咧都扣到實曬。總嘅機關咧就得三個嘅啫。第一個咧就係成部滑泥機嘅360度轉啦，就係呢個齒輪滑360度轉。OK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側邊呢個位置，咁佢控制係控制咩啊？控制個滑泥個兜。等間做一次俾大家。咁跟住咧，最尾咧就係、第三個咧，就係、我哋呢個尾部嘅部分，有三個控制嘅方向，成個嘅滑泥機嘅還原度咧，個樣咧真係似到十足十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唯一一個我覺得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乜嘢嘢咧？咁咧就係、呢一部滑泥機咧，佢係嗱我去查過啦，魚巴已經查過啦，咁佢係2021年，即係今一年咧先推出的新產品嚟嘅，但是一樣嘢，佢嘅價錢應該而家落喺300多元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但係一樣嘢咧，佢所有嘅呢啲地方咧，全部都唔係印刷磚，全部都係用貼紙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都用貼紙去處理嘅。嗱，例如呢個部分啦，我哋嘅儀表板啦，啊，我呢個真係接受唔到。印刷磚成個嘅質感就會好過貼紙非常之多啊！好啦，咁啊大概佢嘅細節咧，各位觀眾你見到啦，還原度非常之高啊，值得讚賞嘅，好評。副貼紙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差評啦，呢個係玩一次俾大家睇先。咁呢度如果介紹一下佢點玩啦，咁啊頭先講咗三個機關啦，成部滑泥機可以360度轉，後面尾部有個機關，咁嗰個機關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將呢個將成個嘅滑臂咧就向上提高同埋向下放低，側邊呢個黑色呢個齒輪咧，呢、這個機關係咩咧？就係將呢個滑臂咧向前伸定係向後滑翻出嚟。咁我而家收埋咗嘅，咁我咧就將佢解放翻。咁啊，各位觀眾你見到啦，佢嘅向前伸，向前伸嘅同時咧，佢成個個滑臂呢個兜咧會向埋前噶啦。呢個真係除咗佢強勁的一樣嘢就是可以做到它的還原度很高之外，現在也可以做到可動的部分，哇真的好了。
今日我哋嘅影片咧，就其實咧就係為咗砌呢部嘅滑泥機。咁點解要砌滑泥機啊？就因為順順今日生日啦，各位觀眾。咁我哋咧呢個 LEGO 4121。我哋嘅滑泥機嘅開箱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真係喜歡 LEGO 嘅開箱，又或者有喜歡魚巴玩玩具嘅情況之下，記住按讚、訂閱、分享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